好啦，各位觀眾，大家下午好啊！嗱，咁啊緊接住上期啦。嗱，先講時間，而家咧，3:28啊！嗱，緊接住上期先啊！咁啊，因為咧，我諗住嚟都嚟到呢邊啦，咁咧不如啊，再繼續行下先啦。咁咧就諗住帶大家咧，咁啊由呢個位置咧，繼續行啊，行去邊咧？我哋行一行100路啦，行行市總工會啦，行埋呢一個綠榕路啦，咁樣啊，初步計劃係咁。而家喺邊咧？喺盤福立交啊，人行天橋呢個上邊，見你啲花咁靚啊，所以咧想影俾大家睇下。呢種我哋叫三角梅咧，其實喺廣州咧算係好常見嘅。咁咧，佢基本上我哋見到每一條咧人行天橋啊，乃至係你睇下盤福立交上邊咧嗰啲花基啊，都會有嘅。不過過咗呢個時節之後咧，應該咧就冇咁多啦。可能咧上花期就係呢2-3個月啦。嗱，呢條橋咧，以前我細個都會經常行嘅。點解咧？因為咧，我細個咧即係喺附近喺西門口讀書嘛。咁咧住喺呢一個叫做解放北啊，應該講係機場路附近嘅時候咧，咁翻屋企咧就要行到去盤福路咧，先至有車坐嘅。因為嗰部車咧可以直接去到屋企門口啊，所以咧行遠少少啦，咁啊穿過呢一個海珠路咧，咁啊行到過嚟盤福立交呢度，再過到盤福路嗰度咧，坐呢一個巴士翻屋企，都幾曲折。日日都慢嘅喎。嗱，前面咧係市總工會啊，呢度又搞咩咧？應該係整地鐵啊。呢條地鐵咧叫做13號線2期啊。咁咧貫通成條東風路啊，應該講係除咗1號線之外咧，接落嚟會對廣州咧城市交通咧影響最大嘅一條線路。沒有之一嚇，因為咧大家都知啦，咁多年嚟咧，東風路上咧沿線咧都係冇地鐵嘅。咁呢條地鐵站咧一打通咗之後咧，咁就成條地鐵咧會貫穿咗廣州嘅最強主幹道東風路啦。對面呢棟樓幾巴閉，雙語體育。冇錯，就係我哋細個咧打乒乓波啊，嗰個乒乓波嘅嗰個牌子啊，雙語牌。面前呢個咧就係市總工會啦，門口咧仲有個呢個公交車站。不過我細個咧都唔係好理解到呢個市總工會佢有啲咩重要嘅意義咧咁。到目前為止其實我都係冇讀過一段咁嘅歷史嘅，所以咧都係唔知道市總工會具體對廣州咧有咩貢獻啊。如果有知道嘅觀眾咧，亦都可以話俾我知。呢個係歷史建築嚟㗎，辦公樓能睇得出嚟啊！外牆咧簡單地做咗一個適度嘅翻新但係咧門口咧見到呢啲石柱啊，呢啲漆咧全部都甩晒漆，幾靚，有啲保留咗歷史嘅味道喺度。
咁啊，對面呢個咧，東風西路小學唔使講啦，名校啦。對面又喺度掘啦，都係地鐵嚟嘅，唔使諗啦。預計啊，今年年底咧應該就掘晒啦。咁到時呢條路咧就會好好多啊。而家咧廣州講真啊，即係路咧都唔係話特別好行，特別係我哋有時開車咧都會即係覺得一諗起某個路段咧就好心煩氣躁㗎。好似東風路咁，就係呢一段開始咧就會塞車啦。如果去到呢一個落班時間，因為咧佢轉入嚟解放北嘅呢個路口咧好窄啊，跟住咧呢邊啲車道咧好似又好堵塞啊，車流又好大啊，同佢整路都有啲關係，所以咧成日都會喺呢度咧塞住咗，行唔喐。所以希望佢做完地鐵啦，整晒啲工程之後咧，條路會好行啲啦。好啦，呢邊咧行過去就係百靈路啦嚇。好整齊一排，呢共享電車啊，共享單車啊。廣州咧係冇共享電雞㗎，不過佛山係有嘅。嗱，呢度咧就係百靈路啦，變化應該都幾大啊，因為咧喺路口呢度有一棟好大嘅樓盤，新嘅樓盤。咁不過除此之外咧，基本上就冇咩新嘅樓㗎啦。呢度附近啲樓全部都比較舊啊。呢度咧係綠榕路啊，我哋等陣間先行。先往前行咗先。呢邊啲樓咧其實都幾舊噶啦。不過好在咧，都翻新過啊。跟住咧。正宗有大王啊！因為咧對面係我嘅母校啊，叫做所謂嘅母校，係因為合併咗之後咧，我哋學校叫咗佢哋學校嘅名，呢個叫興隆東社區，都幾靚喎。資庸中學啊，喺對面。
由於而家未放學啊，所以呢好靜局㗎。對面就係資用中學啦。整到幾靚，以前邊有咁靚嘅門頭啊？呢邊咧基本上啊冇咩變化，唯一變化就係咧啲食嘅鋪頭又換咗啦。我最記得就依間咧，以前啊麗銀呢個位置，麗銀腸粉嘅呢個位置係咩咧？以前係副記嚟，而家冇咗啦。好啊，過馬路先啦。俾大家睇下呢個位置咧，轉出去啊！呢度上橋就係盤福立交啊，隔離呢度就係市一啦。然後我哋繼續行啊！呢間犀利啊！呢間雞扒飯咧，好多年啦，做咗，堅持現炒啊！咁多年嚟都係，成為咗呢一個資用中學嘅學生飯堂啊！
咁我肯定冇食過，因為咧其實我只係哎呀嘅啫啊！大家都知啦，之前我講過，我雖然咧學校寫住叫知用中學，但實際上我間學校叫99中啦，只係後邊咧佢哋合併咗。我唯一嚟嘅呢度嘅係幾時咧？就係、唯一嚟嘅就係當時中考啊考試，咁我哋就話因為要去本部考試啊咁我哋就過咗嚟呢度考中考啊，就嚟嗰次啫。不過呢間味賢香就非常之有歷史啦。以前唔喺呢度嘅，以前喺對面馬路嘅，搬咗過嚟。好啦，跟住咧，我哋要行一行呢條鹿茸路啊，非常之有歷史嘅一條老街啊！我哋而家轉入嚟呢條路就係鹿茸路啦。哇！開咗一間好大間嘅瑞幸咖啡啊！嗱，對面咧係迎賓館啊，亦都係咧以前叫咩？以前叫將軍府。呢邊咧係稻谷倉。稻谷倉啊，顧名思義啦。對面有一個史雪鹿茸，我哋過去睇下。呢度講到話鹿茸街道咧，地處廣州傳統中軸線。呢度已經有成2200幾年㗎啦。咁有西漢南越王墓啦、十年宮啦、鹿茸寺啦、南海縣衙嘅位置啦、將軍府啦，等等等等等等啊！哇！海珠遺石又算係喺呢度咩？月王井、吊碑井等等呢啲嘢都喺晒度喎。咁又係叫秀肌肉環節嚇，即係證明呢個鹿茸街道咧，佢嘅總體管轄嘅範圍咧非常之大。然之後咧，呢度會有啲史料啊，趙佗名義歸大漢。而家講緊嘅係秦始皇統一中國之後嘅一啲事情啊，設南海郡。跟住秦國亡咗之後咧，阿趙佗咧，佢就兼併咗桂林郡同將軍，建立咗呢個南越國。咁就而家就定都喺廣州啊，即係以前叫番禺啦。哇，好犀利！跟住去到呢一個叫做漢朝建立嘅時候，佢就歸順咗。不過後邊俾人歧視，跟住又獨立咗，然後見到乜歷史？喺漢文帝歸位嘅時候，南越國再度臣服，一共有5代嘅，一共有93年嘅時間，太犀利啦！特別要睇一睇就係話呢度寫到嘅趙佗嘅次孫
趙末之墓位於鹿茸街象崗山上。啊，趙末即係我哋成日睇到南越王嘅叫南越王墓遺址啊。其實講嘅應該咧就係呢度所講嘅呢個象崗山嘅位置嗰個墓啦。呢啲係啲小故事啊，叫咩？珠寶渠道生珠光。哦，因為有一粒明珠啊，佢好中意，叫陽瑞寶珠。哦，死後攜寶珠隨葬入墓。哦，講嘅就係、反正就係一連串嘅叫做歷史啊。周節之後咧，呢個寶珠咧又落咗個商人之手，跟住翻風起浪，全行至江中翻風起浪啊。跟住個波斯商人咧就偷咗翻去啊。跟住咧翻去嘅時候，回國嘅時候咧，咁啊應該係粒珠唔想離開廣州，跟住咧就跌咗落江，變咗海珠石。好，原來有個咁嘅民間故事嘅，哇，好複雜啊！咁啊，啲故事咧好多啊，我覺得呢樣嘢都做得幾好，因為咧，即係叫過嚟行咧，咁啊，你去想了解呢個地方嘅歷史咧，你肯定要揾啲地方去知道啊。咁啊，嗱，佢有好多呢啲咁樣嘅石牌咧喺度留低咗咧呢啲故事。有興趣嘅話咧，其實大家可以翻嚟啊，就仔細咁讀一讀。嗱，咁啊，啱先路過咗見到鹿茸嗰兩個字係邊個寫？係蘇東坡寫㗎嚇，就係威水啊。咁啊，後邊呢度咧其實就係呢一個迎賓館啦。咁迎賓館咧以前叫咩名咧？以前叫將軍府啊。呢個係倉前街，喺呢度咧就會見到鹿茸寺啦。嗱，我哋等陣咧行一行倉前街啊，轉翻出去啦。因為咧鹿茸寺咧，我哋基本上咧就差唔多行晒㗎啦。鹿茸寺，咁我哋今日咧就唔入去啦。嗱，對面寫住將軍府啦，大家睇到嘛？因為整路啦，咁我哋就唔往前行啦，我哋行翻去倉前路。將軍府剩翻個牌匾喺度，咁後邊咧而家實際上已經係呢一個迎賓館嚟㗎啦。好。给他转口右，转口右那条白线过去80就行了。
呢度咧有啲好得意嘅漫畫，寫到話鹿茸呢兩個字係邊個嚟嘅？眉山識提並書，哈哈，即係蘇軾寫嘅。呢個叫聖語徑，咩意思？哦，嗱咁佢依個係一個叫做遊覽嘅路線推薦啦。其實我唔係好睇得明啊。咁啊睇到有蘇王提寺啊、倉前街啊、鹿茸寺啊，跟住前面仲有好多嘅。我見到有惠吉西啦。滕王閣醉望江南呢啲嘢點會喺呢度咧？睇唔明啊！唔好理佢。倉前街呢邊咧有個牌寫住咧，其實佢可以通去江孝寺嘅，冇錯，確實係可以㗎。沿住路行咧，其實咧都唔使10分鐘咧就可以行到去江孝寺㗎啦。所以我之前咧好耐之前有出過一期視頻咧，係有條路線咧，係教大家點樣由江孝寺啊，即係行路啊，步行路線咧過到嚟鹿茸寺啊。有興趣大家亦都可以睇翻往期啲視頻。睇下呢個天色有少少不妙啦嚇，先唔到4點鐘咧，天都黑晒啦。谷倉時光講嘅應該都係呢個稻谷倉嘅一啲歷史啊。倉前街懷最早起索於明洪武年，明代就有啦。割咗淨位置，鹿茸寺嘅一半建為永豐谷倉，所以呢度叫做谷倉。哦，明白啦。呢度都有非常之長嘅一個歷史啊。哦，原來係咁嘅。佢喺裏邊咧，即係呢一個叫聖語徑啊，什麼的咧，佢會將一啲嗰啲名作啊，咁啊寫喺呢度行嘅啲牆壁上邊。咁大家睇起身咧就比較有趣喎，咁嘅意思啊，明白啦，睇明白啦，終於都。我唔跟住佢行啦。我哋睇完呢個倉前街咧，我哋就視頻都差唔多啦，因為都開始我感覺到要落雨啦。行翻出去咧，其實就係呢個海珠路啊。因為咧一行出去咧就係海珠北，轉個靚彎咧就翻去呢一個翻去呢一個江孝寺㗎啦。見到呢啲賣冷凍嘅嘢咧，基本上即係叫做商業製冷啊，唔好講冷凍，商業製冷
嘅一啲零配件啊。咁啊，之後已經嚟到咗海珠路啦，特別係呢條海珠北路，全部都係。唉，呢度整亂七八糟。咁所以咧，如果大家翻嚟想打卡嘅話咧，去完呢個六榕寺咧，行翻呢條倉前街轉出嚟，跟住咧嚟呢個海珠北路啊，行前少少呢度掟個靚彎，入翻嚟正惠路，大家睇到嘛？跟住車流方向行就得㗎啦。簡單嚟講就係咁樣啊，一轉彎就去到江孝寺啦。好啦，咁啊今日咧視頻咧都差不多啦。呢度行過去就係江孝寺啦。嗱，咁我哋視頻咧每日更新。如果大家中意我哋頻道，記得要點個訂閱嚇。中意我嘅視頻咧，亦都可以轉發出去啊！點個讚之後轉發出去，俾更多人知道。千祈唔記得關注啊！我哋每日都會去唔同嘅地方帶大家去睇唔同嘅廣州。好啦，咁我哋今期視頻大概去到呢度，下期仲有更精彩內容，唔好錯過。下期見啦，拜拜。